Hi guys, this is Miss 張，大家好，我係 Miss 張啊。咁上條片咧，我哋就講到咧呢啲 relative pronoun 啦。咁如果咧大家係傻傻分不清嘅話咧，就可以再翻去睇啦。因為我都想大家透過兩條影片去分辨兩樣關於 relative clause 嘅嘢，咁所以咧咁樣會再清晰啲。咁但係如果咧你未必夠時間睇㗎，你可以 cap 定圖啦。咁你就可以事前咧就望一望咁樣叫做溫一溫書啦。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會同 defining 同 non-defining 有關係嘅，咁所以變相咧相對地嗰樣嘢會再複雜少少。咁啊，其實複雜嘅原因係因為咧，大家去做句子嘅時候咧，大部分其實如果你有留意到嘅話咧，我哋去做呢一樣嘢嘅時候咧，係唔需幾乎唔需要理會個內容㗎。即係我哋其實冇乜點睇過內容嘅，一路以嚟咧細個學咧都係教我哋擺位嘅啫，所以一涉及到內容嘅嘢咧，我就基本上就坐直咗啊，企喺度噶啦。咁所以變相咧，我都希望透過呢一個 exercise 或者呢一個課堂咧，可以帶俾大家多少少對於呢一樣嘢嘅認知。咁但係咧，我哋首先咧簡單啲去講啦，defining 咧即係唔需要加 comma 嘅，就係因為我哋其實咧睇 defining 嘅句子咧，我哋望住個主句嘅時候，會不斷喺度問緊啲問題，咁先叫做 defining clause 嘅，就應該係要問吓邊個啊吓點解啊吓邊度嚟㗎咁樣？OK 嗱，你自己感受一下，咁就係因為咧。我哋 define 個意思咧，本身就係俾定義啦，俾多啲資訊你話俾你聽嗰樣嘢係乜嘢嚟㗎？我哋係會 explain 佢 meaning clearly and precisely 啦。佢係一啲好重要嘅 information，係幫我 identify 咧 exactly what person which person or thing we're talking about。咁所以變相咧，我哋就不斷咁問吓呢個咩嚟㗎咁樣。咁但係啲同學仔都好得意啊，佢話。咁你成日做呢啲練習嘅時候，我冇呢啲諗法噶。咁呢個就係個問題啦，你明唔明啊？因為你從來都唔諗啊嘛，唔諗咁你點分咧？係咪？因為嗰兩樣嘢原來係要諗，然後再分嘅喎。咁但係 non-defining 係咩 concept 咧？點解要加 comma 咧？因為加 comma 本身就係可省略嘅意思。咁可省略嘅意思即係其實本身可以唔使講噶啦，咁即係講嚟都嘥氣噶。咁點解要講啦？因為人就係咁噶嘛，有時候唔關事嗰啲都會想講噶嘛。咁你阻唔到佢噶。咁所以咧，你就去思考一下，就係呢個人其實佢諗起呢樣嘢，突然之間諗樣嘢講咯。即係例如，我哋今晚去邊度食飯啊？個廚師都幾靚仔啊，咁樣唔關事嘅喎。係嘛？即係唔關事喎，嗰兩樣嘢，但係就係同嗰間餐廳係有關係，係嘛？個廚師的確喺裏面度，個廚師的確係靚仔嘅，但係我哋去揀呢間餐廳食飯，應該唔會因為個廚師好靚仔噶嘛，係咪先？咁所以變相咧，其實就要睇翻到底嗰兩句嘢到底係咪真係有關係嘅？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到底我哋係咪真係想知道嗰樣嘢係邊個嚟㗎？係咩嚟㗎？點解啊？咁樣咁我就係為咗呢一樣嘢先再作補充嘅。所以其實個分別咧係需要用內容去分嘅。咁舉個例子啦。嗱，主句咧，我之前講過啦，就係框喺出面嘅嗰啲嘢，咁補充嘅咧就通常就係中間嗰塊嚟嘅。OK，你哋可以寫一寫㗎嚇。黃色係主句啦，中間係補充嘅。咁所以咧，你第一步就要問自己，睇完主句之後，你有冇想知道係邊一個人嚟㗎？例如 The student won the prize，哦，有個同學仔贏咗獎喎。咁咧，其實你應該有機會係好奇㗎。嚇邊個贏咗獎啊？咁樣噶嘛，正常人會咁問噶嘛，嚇邊個啊？咁樣，咁佢就講啦，喂嗰個咯，佢學法文噶。哦，知啊，咁樣噶嘛，係咪？咁我咪補充緊呢一個人物嘅資訊咯，就真係佢嘅資訊嚟噶啦。OK，咁呢啲就叫做 define 緊呢個書，咁就係必要嘅內容，我哋就唔使加 comma 啦。嗱，再講多次啊，唔加嘅意思即係好重要。其中一個點解 defining 同 non-defining 分唔清啊？因為邏輯上面我哋硬係覺得咧，逗號係要埋嘅，但係你有兩個即係可以攞走啦，就係咁。OK，咁啊呢個大家自己分一分清楚邏輯嘅問題嚟啊呢個位。好啦，咁我哋咧可以再睇多少少例子啊吓。咁如果係 defining，即係使唔使加逗號啊？係啦，唔使加逗號嘅，唔使加逗號嘅。咁我哋可以睇啲句子啊，即係我只係想再證實一下我啱講嗰個説法咧，係真係幾正確嘅。好啦，咁我哋黃色型嗰塊主句啦，黃色。
咁中間嘅就係補充嘅，咁你就睇咯喎。咁啊第二句開始睇，我第一句睇咗啦。The book that I borrowed is on the desk。咁你就睇翻主句就係我喺嗰度有本書，我本書喺張台度㗎，咁樣。咁跟住之後咧，你就會問啦，我本書邊個㗎？哦，我借㗎。咁啊補充咯，係咪？啊，嗰間公司咧準備要重組啊。吓？點解重組嘅？哦，因為佢 CEO 咧辭咗職啊，記唔記啊？記唔記啊？係啦。咁所以變相咧，當你不斷咁去問，點解啊？唔係嘛嗰啲。咁嗱，你可能呢一刻咧就會諗，Miss 我覺得句句都係咁嘅咯，句句都可以問點解㗎。咁所以我哋睇咗 non-defining 嗰度先。嗱，後面一頁啊，例句，但又係啦，間嗱呢間呢個行為係好重要㗎吓。我就話俾你聽咩叫做冇關係。好啦，My sister is visiting next week。咁你可能會問點解㗎？點解啊？咁樣點解佢下個禮拜嚟啊？跟住嗰句補充句係佢住喺 Toronto。吓，咁得吧？吓，佢住喺 Toronto，同埋佢下個禮拜嚟，有咩關係啊？冇㗎，其實冇㗎，呢個唔係佢嚟嘅原因嚟嘅喎，係嘛？好啦，跟住第二句啦，The Eiffel Tower。巴黎鐵塔係一個 famous landmark，係一個好出名著名嘅地標。咁你唔會問點解佢好出名啊？咁唔係，咁你都會問嘅。咁你就睇下個補充句係咪嗰個答案啦。佢係1889年。有少少似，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掌門人啊？掌門人成日都會答錯字嗰樣嘢咧，即係嗰個 A 嗰個人咧就會講句嘢，跟 B 嗰個講句樣嘢就係完全雞同鴨講嘅。其實而家就係呢個情況啦。The Eiffel Tower is a famous landmark. If you ask why，佢係喺1889年度標出，完全係唔拉楞嘅。不過係的確係巴黎鐵塔嘅內容嚟嘅，但係呢兩句嘢冇乜因果關係咯，即係冇乜關係啊。其實咁樣好啦。咁跟住之後或者第三句啦，Mr. Tanaka 咁啊，is retiring，即係佢準備要退休啦，咁樣咁你可能問啦，點解啊？佢邊個嚟㗎？咁樣跟住之後佢就講，佢啲女咧喺外國讀書㗎，勁咁唔得吧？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我哋用呢一個 concept 去分辨嘅話咧，你就會發現，哇！即刻清晰好多成件事，即係至少你見到嗰兩句，你識分邊個係有關係，邊個係冇關係。有關係嗰個就叫 defining，冇關係咁咪寫住 non 咯，咪即係冇關係咯。你 OK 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睇住啲句子嚟，即再 check 多次咯喎，係咪？好啦，個 artist now teaches at a local design school，咁佢喺本地嘅設計學校度教書嘅，咁你就可能會問啦，點解佢會喺本地啊？點解佢會教書啊？佢係教咩書㗎？佢做乜㗎？咁樣啦，咁我哋睇下中間嗰個補充句係咪有關係咯？咁佢就講啦，Who pioneered large-scale graffiti installations in Hong Kong？in Hong Kong，咁 pioneer 嘅意思即係佢領先做嗰樣嘢啦，large scale 即係好大規模，graffiti 即係塗鴉，installation 即係一啲塗鴉裝置啦，即係佢藝術裝置咁樣啦。好啦，咁即係其實咧，佢係喺呢一方面係有相關嘅經驗，所以佢先可以教書噶嘛。嗱，因果關係睇唔睇到啊？咁呢啲就叫 defining 啦。我提供緊嘅資訊同呢一個人做緊呢件事係有關係嘅。好啦，第二句又係咯，The exhibition is currently on display at M+ Museum 啊，你應該都有聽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可能會問嘅就係，佢個 exhibition 講啲咩㗎？佢而家喺M+ 度搞，咁 M+ 有咩特點啊？好 interactive、immersive 啊，好多 installations 啊咁樣啦。中西合璧咁樣啦。咁我哋睇下個內容中間就係講到啦，佢 explore digital，數碼化係喺 M+ 嘅重點啦，reinterpretation 即係重演啦，啲 Chinese ink painting 啦，一啲墨畫啦，真係同佢有關嘅喎。咁呢啲就叫做 defining clause 啦。咁 defining clause 再講多次喎，即係講緊佢係好重要嘅。冇咗呢樣嘢咧，其實對於我哋嚟講，會答唔翻我哋啱啱條問題嘅。咁你就可能會諗，咁咪冇答咯，唔係咁唔答咪冇兩句咯。咁 definitive clause 有兩句嘢噶嘛，你唔可以同我講話食份嘢唔做㗎，你明唔明啊？咁所以點都要做嘅時候，咁你嗰句嘢至少有關係咯。OK，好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哋再望多兩句 non-defining，我哋可以做練習噶咯，應該。好啦，咁喺呢度就講到啦，M+ has quickly become a global hub for contemporary visual culture。咁即係佢哋好快就成為咗一個好好嘅一個樞紐啦，就係 for 一啲現代嘅藝術咁樣啦。咁跟住之後你就可能問點解啊？
做啲乜㗎裏面？咁點知佢答你就係、2021年開嘅，九唔搭八，完全九唔搭八嘅，同佢好快地成為係完全冇關係喎，睇唔睇得？嗱，好明顯個分別就好明顯嘅。嗱，繼續咯喎，個 Chef Lau 咁佢就係 recently launched street food concept，即係佢最近就應該做咗個 project 啦，就係同一啲街頭小食有關係嘅咁樣，咁你就可能問佢咁邊度搞㗎？個 concept 係啲乜嘢嚟㗎？咁樣點知佢就同你講佢攞咗2粒 Michelin stars，咁同我個主句係冇關係嘅喎，係關 Chef Lau 事嘅，佢贏咗好叻好叻，咁但係同嗰個 street food concept 係冇乜關聯嘅，咁我提供緊嘅就係額外嘅資訊，即係話俾你聽，佢有威威啊咁樣，咁但係佢威威係同我而家呢一句主句係冇關係嘅，所以你要見到咧個補充句咧佢出現係為咗襯托主句嘅，所以如果你連主句都揾唔到嘅話咧，你係襯托唔到佢噶，OK？咁所以請大家去做呢個練習嘅時候咧，我嘅建議就係熒光筆咗個主句先，咁你一來就係你發現主句知嘅話，咁你去攝啲字眼入去會輕鬆啲啦。第二就係你就知道主句嘅時候，你就可以開始問嗰啲問題，點解啊？邊個啊？咩嚟㗎？咁樣，咁你問完之後咧，你就可能會出到嗰個答案係好明顯，使唔使加逗號㗎啦？咁所以請大家自己可以留意一下。咁我哋而家會試下做練習。咁如果你做練習，你都開始發現到，好似真係 work 喎，咁就係一個好開始啊，各位。咁啊，有機會啦。好，咁啊。我哋咧首先試下 defining，我哋試兩句先。如果 OK 冇問題咧，我哋再試 non-defining。真係 OK 咧，我哋就全部都可以mix 埋做咧。咁如果都 OK 咧，你下次冇事噶啦，好穩陣嘅。OK，好，咁我哋首先望一望先。咁個主句咧，我就幫你拆咗。咁呢度咧順便提一提啊，好得意一樣嘢。有啲學校咧，佢考試咧，佢主句咧一定係俾大句嚟嘅。補充一定係俾第二句嘅，咁有啲學校咧，佢個補充句會括住嘅。咁英文嘅 concept 咧，我哋大部分嘅句子咧，重要啲嘅都會擺前面，冇咁重要會擺後面。但係咧，有時候老師都即係好想考起你哋啦，想要俾啲挑戰你哋咧，有時候佢會撈亂嘅。咁所以如果撈亂嘅話咧，你哋盡量就要自己去分辨翻個內容到底係邊個係主句，邊個係補充啦。咁我覺得都可以用翻啱啱嗰個嘅，你可以再試下問下咩嚟㗎？如果俾你問到係咩嚟㗎嗰個咧，就應該係主句咯，係啦，即係倒翻轉去做。咁但係因為嗰個內容次次都唔同啦，同埋考法個間學校都唔同，咁呢個就要你哋自行判斷啦。好，咁我哋先試一試先。咁佢而家咧就講到 The craftsman teaches in Yuen Long，咁我就想問嘅就係、咁佢教咩㗎？喺元朗邊度啊？個老師係邊個嚟㗎？咁樣啦。咁咧佢就咁啱真係有講喎。咁佢擅長 specializes in bamboo theatre scaffolding，咁即係講緊嗰啲竹棚嗰啲啦吓，咁所以變相咧，我哋而家知嘅話咧，咁我就可以將佢哋兩句擺埋一齊，而係唔需要加逗號啦，因為係必須資料嚟嘅。咁而家呢一刻咧，我哋首先分到佢係 defining，第二就係我哋要揾共同主角啦。咁所以咧，共同主角部分咧，你哋會見到兩個都係 craftsman 啦。咁然後我就會睇翻佢係 SVO 嘅形態，佢係 S 位啊、V 位定 O 位啊，或者佢會唔會後面係名詞咧？名詞就用 whose 噶啦，咁樣。咁而家睇翻咁就係 SV 啦，咁係 V 位嚟嘅，咁即係單純用緊普通嘅 who 啫。咁然後第二樣嘢咧就係我要將佢攝咧，就攝翻喺主角嘅嗰個後面啦。咁所以整個 craftsman 後面加嘅。咁所以全句咧就會係 the craftsman，我哋一齊寫下 who specializes，咁可能心諗，哇，點解你咁快知道唔使再寫個 craftsman 嘅？因為已經第二句重複咗，我一換一咗噶啦，已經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 in bamboo theatre scaffolding。哎呀，冇 full stop 住，係啦，咁我就將補充嗰句擺咗入去啦，跟住之後就將剩低嘅字眼就寫埋佢啦。因為咧，大部分嘅主句咧都係圍住個補充句咁樣寫嘅，即係好似欄杆咁樣圍住佢啊。咁咧，如果你睇得唔明顯，或者你想 check 答案嘅時候咧，嗱，聽實啊，都係想 check 嘅時候咧，你自己心裏面咧，因為你下次唔可以再喺個答案度寫熒光筆噶啦，咁但係你可以心裏面咁樣叫做間一間啦。或者你攞支筆咧，咁樣輕輕咁揀一揀，你揀翻呢句係咪主句，跟住中間係咪圍住，跟住你個動詞啱唔啱，你個即係sorry，你個 relative pronoun 啱唔啱，你個動詞擺得啱唔啱位咁樣咯。OK，好，咁再試多題啊。
The market is near Jordan Road. You can find traditional herbal teas in the market。咁我而家揾咗共同主角先啦，the market。跟住之後地方咁樣啦。咁然後咧，咦嗱又係咯喎，當你地方嘅時候咧，你停一停諗一諗啊，有機會可能係 which，有機會可能係 where。咁如果你唔肯定嘅，你就要睇翻啱啱嗰頁啦，因為我哋有講到嘅就係咧。如果假設佢係描述嘅，就用which 啦；是嘅係描 which 啦。如果佢係喺有動作嘅咧，你就用 where。咁所以你就圈翻個動詞啦。嗱，咁你可能呢度心諗，你上面嗰條又話 SB，呢條又話 who，因為你要睇翻到底你係做緊邊一類型嘅題目咧，用翻嗰一類型嘅題目嘅技巧去做嘅。而家係講地方嘅話咧，咁當然就會係揀翻 which or where 啦。咁我就會睇翻 which where 嘅嗰個 grammar 嘅筆記咯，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去寫嘅時候咧，咁我知道佢係喺動詞嗰個位置用咗 can find 啊，咁即係喺嗰度揾啦，真係在該處做某樣嘢啦，在 market 做某樣嘢，咁我哋就揀 where 啦。OK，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將個句子就照寫翻咯喎。咁 the market。跟住之後補充補入去個名後面啦。你冇補去 Jordan Road 啊，因為你補咗 Jordan Road 嘅話，咁就即係個主角變咗做 Jordan Road 噶啦。咁我哋個 relative pronoun 擺喺邊個字嘅後面咧，前面嗰個就係共同主角，所以你最好切翻去前面啦。咁所以就係 where you can find。咁啊，同學仔就話吓，你做乜冇得寫個 U 字咩事？你唔係應該踩咗 U？唔係啊，嗱，再講一次啊。你而家比較緊個地點啊嘛，咁你而家踩個地點嘅啦，點會踩個人嘅咧？人都唔係地點，係咪？係啊，咁啊繼續寫咯喎，traditional herbal teas。好啦，咁其實個 in 咧都可以唔使寫噶啦，因為你都知喺嗰度啦。咁你 you can find traditional herbal teas，where you can find traditional herbal teas 其實都夠啦，唔使 where you can find the traditional herbal teas in 咁樣好奇怪啦。咁所以唔需要再寫嘅啦呢個位置，你知係個地方就 OK 啦。好啦，跟住剩低嘅就係寫翻完整正常嗰個主句咁抄翻啲字落去啫。咁所以又係啦，再 check 多次啊，the market。The market is near Jordan Road。咁然後嗰個中間嗰句就係你查咗個 market 嘛，咁就一換一換走咗啦，so 就變咗 where you can find traditional herbal teas。OK，係啦，嗱咁如果可以嘅話咧，你哋就可以再 move on 落去啦。咁但係如果啲同學仔話仲係唔係好分到嗰個位置擺邊度啊？我唔係好識分啊咁樣，咁你就可以下面嗰啲練習都做埋啦。咁之後你就再 send 翻俾我睇都 OK 啦。咁有下個有電話嘅，咁我就會再詳細同你講一講你而家錯咗咩位置咁樣啦。好，繼續。咁如果 non-defining 嘅話，嗱，你啱見到啦，嗰個都幾明顯嘅，佢哋之間有關係啊，你會問得出個原因啊，點解啊，咩嚟㗎，咩人嚟㗎咁樣。咁但係而家呢個就真係冇啦，即係The Mammo Temple 咧，佢 attract 咗好多worshippers 啦，即係嗰啲好多人去前往去拜神嗰啲啦，係咪好多 tourist 啦？咁然後個 temple 係幾時 build 咧？係答唔即其實冇乜關係嘅嗰兩句嘢。OK，即係我哋係問完條問題，我問點解啊？邊啲人去啊？幾時去啊？佢都冇答過㗎。咁所以咧就有啲九唔搭八嗰種 feel 咧，咁我哋就會將佢加逗號啦。咁但係做法都係一樣嘅啫。我首先揾咗共同主角先啦，跟住之後就揀 where 定 which 啦，因為嗱今次係地方啦，係咪？咁但係咧，而家又係咯喎，你睇翻呢句嘢嘅時候咧，你應該能夠睇得到咧，就係佢唔係講緊地方啦，佢今次係講緊咧，佢係幾時俾人 build 嘅？OK，咁我哋唔係講喺嗰度做乜嘢，因為佢係唔會喺嗰度俾人 build 嘅，佢係個事實嗰個佢俾個 fact，佢陳述嘅就係當時建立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寫翻 Mammo 即係文武廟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寫翻啦，which was built in the 80s and 18th centuries，跟住 attracts both worshippers。咁咧嗰個 comma 咧，你可以到最後睇翻晒成句先再加嘅，因為我啱啱教你嘅時候都係教你，你睇咗個主句先啦。
跟住之後咧就問問題嘛，點解會好吸引啊？嗰啲咩人嚟㗎？喺邊度㗎？咁樣咁跟住佢講嗰句嘢九唔搭八啊嘛，而家咁你咪加逗號咯，係咪得嚇？O 唔 OK 啊？係啦，咁就 which was built in the 18th centuries。咁呢個就揀 which 啦，因為係陳述個事實嚟嘅，呢個並不是動作啊，當時冇，即係佢係唔會係 where was built 嘅，佢係呢一個東西被嗰個18世紀嘅時候建設出嚟嘅，單純係描述嘅啫，就唔係動作嚟嘅，動作係要人做嘅。OK，好，跟住下面再試咯噃，跟住之後下面又係啦，主角 Mr. Wong 啦，幾明顯啦。咁又係啦，寫晒先，即係你再諗使唔使加逗號啦？因為你費事錯一樣之後又再錯第二樣，咁啊冇晒啲分啦。咁所以而家呢個位置咧就照樣寫啦，Mr. Wong。咁跟住之後補充入去，咁啊 SV 啦。咁所以咧應該幾明顯就基本嘅 Who 啦，Who teaches Cantonese opera to children。跟住之後 was awarded 嗱，咁你見到啦，我哋重複4條咧都做緊同一樣嘢嘅，咁就係為咗俾你咧能夠知道我啲句子結構點擺啦，個 pronoun 點擺啦，咁然後到最後你去 check 嘅時候，你就要 check 翻個句子結構主句喺度，跟住之後就問自己咯，Mr. Wong 點解會贏到個獎咧？幾時贏㗎？個獎係做啲乜嘢㗎？跟住之後呢啲內容啦，即係同個內容相關嘅。咁點知佢俾呢個內容就係 Who teaches Cantonese opera to children？咁同佢贏獎好似即係都唔算有咩太大關係喎。佢教呢樣嘢同佢俾人頒發咗呢個獎，即係我中間唔知到底係咪因為呢樣嘢而俾呢個獎嘅喎。佢讀教書獎又好似唔係喎。咁所以變相佢係贏咩獎，關於啲乜嘢嘅，咁我哋唔係好知，咁呢啲都叫做 non-defining 啦。因為我哋會見到嘅咧係呢一個人佢教嘅嘢同佢攞嘅獎項咧，雖然係有些少關係，嗱無疑嘅一定有少少關係啦，因為 Cantonese opera 係 culture 嘢嚟噶嘛。咁但係個問題係你問翻轉頭嘅時候，你又答唔出到底點解佢會攞呢個獎咧？呢個獎係咪同 Cantonese opera 有關係嘅咧？佢到底係咪同啲小朋友有關係嘅咧？咁啊，好似唔係喎，咁樣，咁所以變相咧，呢個位嗱，到考試嘅時候就自己小心啲啦。OK，好，咁如果可以嘅話咧，我哋就最後咧就嘗試埋個 relative clause 啊，咁啊就 mix 版嘅。咁喺呢度我哋再重新再溫多次書啊吓。咁首先抽咗個共同主角出嚟先啦，the library。咁每次都係嗱，你睇一睇啦。咁跟住之後，第二樣嘢咧就係你睇下有冇啲係好容易混淆嘅，即係 who 同 whom 揀嘅，who 同 whose 揀嘅，which 同 where 揀嘅。咁 library 就會撞正咗其中一個啦。因為我哋如果 library 即係地方啦，但係因為我哋講咗啦，地方有機會係 which，有機會係 where 啦，咁你就要揀啦。咁然後就要擺喺個 library 嘅後面啦，即係個主角嘅後面啦。咁跟住記住自己會一換一啦。你寫咗一個舉個例子，你而家可以揀啦，到底係 which 定 who，which 定 where 咁樣。咁例如佢個主句係佢吸引咗好多 architecture 嘅 lovers，好多建築界嘅一啲愛好者咁樣，佢好中意建築物嘅愛好者啦。咁跟住之後下面嗰句咧就係講佢哋design by renowned Finnish architect 咁樣，咁就係一個好出名嘅建築師設計嘅咁樣。咁佢哋呢個 library 設計，即係吸引咗咁多人嚟，個原因係咪因為呢一個 library 係一個好著名嘅設計師設計嘅咧？咁你就要睇下你問呢條問題嘅時候，會唔會出到呢個答案啦？例如點解會好吸引人哋嘅咧？點解會有咁多 lovers 嚟嘅咧？係嘛？咁你就要望翻到底有冇關聯啦。OK，咁所以咧，而家睇翻呢一句嘅話咧，咁佢就講到我個 library 吸引咗好多唔同嘅 architecture 嘅 lovers 過嚟啦。咁原因係因為呢個 library 係咁
又好似唔係喎。其實如果假設你係中意呢個 library 嘅話，咁應該係中意佢呢個 library 嘅 features 啦，佢有啲咩特色啦，而未必係會中意即係未必會想知道呢個人係邊一個整㗎，即係呢個library 係邊個整㗎喎，係咪？咁所以變相咧，呢個只係一個即係額外嘅資訊啦。我哋唔係要去界定呢個係邊一間 library 咯。咁所以相對地咧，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哋就唔會話佢係 defining，我哋要加逗號嘅。咁第二就係因為而家佢講緊呢個 library 係被 design 啦，咁即係呢個唔係一個佢喺嗰處做嘅某個行為嚟嘅，咁我都會用翻 which 啦。佢只係一個描述翻佢嘅基本資訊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揀 which。咁然後咧，我哋會揀嘅咧係 non-defining 嘅陳述資訊。OK，陳述資訊唔係能夠令到我界定到嗰個 library 係邊一個 library 嘅。OK，好啦，咁你大概咁樣去記一記 one one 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開始試下做咯喎。嗱，咁我呢度咧，其實呢個例句咧，特登俾得含糊少少嘅，因為考試都係呢個情況嘅。咁總之要記住就係你而家嗰個補充句我裡面嘅資訊咧，係比較 extra 啲啦，佢係界定唔到係邊一間 library 嘅。OK，界定唔到㗎吓，咁所以變相咧，到你去做嘅時候，你都要諗清楚到底界定唔界定到，即係佢係咪其中一個 definition 咁樣咯。咁啊，呢個自己要小心啲。好，咁我哋再試下面嘅題目啦。咁第一題咧，我哋就見到嘅就有講到 the guide 啦，咁啊照跟咗先啦，兩個句主角，跟住之後咧動詞，咁所以應該幾明顯咧，就係普通 who 啦，咁所以就小樣寫翻先啦。嗱，咁而家咧，你自己去寫嘅時候咧，你哋應該都係好快咁樣可以去處理到嗰個句子點樣排啦、擺位啦。咁如果你擺唔到咧，咁你就要再翻返去溫書噶咯喎，即係你又要去翻前面嗰度再睇多幾次啊，跟住之後或者再攞多啲練習去再練多少少。咁但係最緊要就係咧，其實我覺得知識嘅傳遞咧係唔難嘅，即係我而家話俾你聽，要咁做、咁做、咁做，呢個解釋係咁。但係去到你嗰度嘅時候咧，你係需要被人幫忙嘅，你需要被幫助嘅。所以如果你有少少唔明嘅地方，問咗可能就 OK 嘅話，就何樂而不為咧？係咪？咁所以盡量就係快啲去排解自己有嘅疑惑咧，疑難係比較重要啲嘅，唔好怕醜，因為你識咗咧，你有個自信心，自不然就有機會第時都做到。但係如果你一路都唔諗住去處理嗰件事嘅話咧，其實就算做1000次都好啦，你都只會覺得好挫敗啦，好唔開心啦，覺得自己其實應該冇可能做到噶啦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噶，有機會其實係真係得噶喎。咁所以咧我唔介意大家去問噶，真係可以 WhatsApp 問嘅。好，咁啊the guide spoke 5 languages，咁你就會問啦，邊個嚟㗎？邊個咁勁可以講到5個語言啊？咁樣，咁佢就會再補充咯喎。咪就係我哋嗰個guide tour 咯，帶我哋去嗰度嗰個啊，咁就係有必要嘅資訊啦，因為我哋問得到，我哋亦都知，即係嗰個咁樣啦。咁我哋呢啲咧就叫做 defining 嘅 reciprocal。OK，咁我哋就唔加 comma 啦，唔好加落去啊，唔好加啦嚇，唔加 comma 嘅。好，繼續下面嗰句 The Eiffel Tower。好啦。咁係啦，佢就有講到咧，The Eiffel Tower 係其中一個最多人去嘅 landmark 啦，咁就係當時就係1889年完成建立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又睇咯喎，咁啊又係啦，佢基本資訊嚟㗎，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啦，咩叫資訊，咩叫喺嗰度做咧？如果假設喺維基百科你可以見到嗰啲資訊嘅，即係佢幾時建立嘅，佢喺邊度嘅，佢係邊個設計嘅嗰啲咧，嗰啲全部都係嗰樣嘢嘅基本資訊，基本資訊嗰啲全部都用 which 嘅，唔會用 where 㗎嚇，因為 where 係要我喺嗰度做一啲動作先得嘅，就係我喺嗰度跳舞咁樣，我喺 Eiffel Tower 度跳科目3咁樣，我喺 Eiffel Tower 度同啲立法會影相咁樣，咁呢啲先叫動作。前面呢啲咁嘅基本資訊咧，我哋係唔會用 where 噶嚇，你哋再分得清楚啲，我驚你哋好混亂啊。好，咁所以咧繼續又係寫咯喎。咁就即係最後都係一樣啦。其實寫嚟寫去，你又發現其實都幾簡單，因為個結構係超級直接嘅，只不過你寫嘅時候咧就要再攝翻啲字入去嘅啫。嗱，咁呢條係我最後一條同你哋一齊做噶啦，咁呢條同你哋一齊分埋，到底係 defining 定 non-defining 啦。
咁啊，同埋過程中記住唔好寫錯字啦，跟住之後亦都唔好無神神有再寫多次個 Eiffel Tower 入去啦。正常嚟講，一句就淨係得一個 Eiffel Tower 嘅啫，跟住之後咧再框翻出面嗰個主句啦，咁中間嗰句咧就可以判斷啦。咁佢而家就講到Eiffel Tower 就係其中一個最多人去嘅 landmark 啦，咁你就要問啦點解啊？咪好高啦，好靚啦，邊度嚟㗎？我法國啦咁樣，咁佢而家嗰句嘢竟然係講我1889年完成嘅。咁冇人想知啊！呢啲嘢冇人想知，好悶㗎。咁即係 non-defining 啦，佢並不是佢嘅定義嚟嘅，提供唔到額外資訊，界定唔到佢喺邊度。咁我哋咧就會俾個逗號啦，which was completed in 1998，1889。Alright, done。好，咁剩低嘅練習咧，我就想俾你哋自己自行喺屋企裏面做咗佢啦。咁你做完之後可以影相俾我啦，或者咧最尾嗰頁有 answer 嘅。咁每個 answer 我哋都有再寫翻到底佢係 defining 同 non-defining 啦，佢有冇做任何嘅 specification 啦。咁所以你哋自己都可以望翻。咁但係都係嗰句啦，能夠俾我睇到嘅話咧，我就可以更加快咁樣講得出你而家有嘅嗰個盲點喺邊度啦，可以喺邊個位置改善處理啦。咁如果學校都仲有再多啲 extra exercise 啊、UT 啊、exam 啊、past paper 嗰啲咧，你可以做嘅就做多啲，再 check 下自己有冇錯啦。跟住如果都仲係有啲混淆，就可以發問啦。最緊要係發問，因為 relative course 呢個咧，如果你係問得好清楚啦，真係打破三門問到篤嘅話咧，係可以喺呢一 part 度 all correct 嘅。而呢一 part 通常考嘅部分咧，都真係有大約可能5至到10題左右㗎。如果佢每題都係2分，咁其實可能佔嘅分數已經好多，差唔多20分啦。咁你喺考試嘅話咧，全級嘅嗰個名次咧，其實都排得幾前㗎啦，應該。咁所以咧，請大家即係集中精神去處理呢一個 grammar item 啦。咁如果有任何問題嘅，大家可以歡迎嚟問我啦。咁我哋就下次再見，拜拜。